多謝主席、行政長官閣下、各位官員、各位同事，大家下午好。咁今日我關注嘅問題咧，都係少子化嘅問題。行政長官閣下咧上任之後咧，喺應對少子化問題上邊咧，的確係積極作為。喺兩份嘅施政報告裏邊咧，都接納咗我哋婦女團體嘅倡議啦。喺今年咧增設咗並發放咗育兒嘅津貼，一定程度上邊咧係緩解咗咧家庭養育幼兒嘅經濟壓力，受到咗咧居民嘅肯定。而喺新一份嘅施政報告裏邊咧，亦都提到將會擴大孕婦嘅免費非侵入性胎兒染色體基因檢測嘅項目，同埋增加2歲以下嘅幼兒托額。咁呢啲嘅措施咧，都係值得啦我哋居民嘅肯定啦，同埋亦都係體現咗特區政府咧對鼓勵生育嘅決心。而剛才長官亦都講到咧，會推出專項嘅研究啦。咁呢個方面咧，我都係表示認同嘅。但係我哋睇翻而家嘅實況啦，統計資料顯示，今年嘅首3季度咧，新生嬰兒嘅人數咧僅有2130名，依然呈下降嘅趨勢。疊加人口老齡化，未來人口嘅結構咧會失衡啦，將會對社會嘅經濟可持續發展咧造成影響。唔少嘅居民都會反映咧，喺生育決策嘅過程中，除咗係關注到短期嘅措施，其實都會考慮一啲長遠嘅政策。而家政府咧喺經濟啦、醫療啦、照顧啦領域上面啦，雖然有一定嘅支持，但係啊，如果可以強化頂層嘅設計，透過協調啦、統籌各個司喺唔同嘅施政領域裏邊啦，都可以共同應對少子化問題啦。相信呢個效果咧會更加好嘅。因此，請問行政長官閣下，會否有條件研究透過專責嘅機構去統籌，建立促進人口長期均衡發展嘅系統性政策同埋支援嘅體系，從人口政策嘅制定，再到修訂家庭政策綱要法，以及推出覆蓋生命全週期嘅生育、養育同埋教育嘅支持體系，以及組合拳嘅措施，同我哋廣大居民一起咧共建可持續發展嘅。多謝黃議員提出嘅問題。生兒育兒嚇，培養佢成長，大家特別係生之前，即係一個過程，大家都要政府、社團同埋家庭，大家共同去關注。呢個大家有呢份心都好好，大家共同去睇下澳門我哋點樣應付呢個問題。特區政府呢，其實對嗰個育兒啊，而家育兒啊、生育嘅培養啊，係好關注，投入都非常之多。你無論係我哋而家教育領域又好，社會保障系統嘅投入，個數都係喺我哋整個剛性開支裏邊佔非常大嘅比例。舊年而家講今年呢，係其實原來都有㗎啦。即係育兒津貼啊、結婚啊、育兒津貼啊嗰啲各方面嘅津貼都有，舊年係增加咗。我哋呢26年呢係對於嗰個育兒津貼呢係維持，因為啱推出嚟呢係3年每年18000，係5萬幾，唔係話出生津貼亦都增加咗啦。係啊，出生津貼都增加咗，所以呢我哋今年呢會繼續呢係實施嗰個兒童津貼嗰個計劃方面啊，發放嗰個育兒津貼啊、出生津貼，全部都係繼續嘅。至於話喺生育同埋養育支持方面，你正話已經講咗啦。而家係出年呢會增加一個有啲呢方面嘅支援，主要係嗰個提供嗰個輔助生育方面嘅。你正話講嗰個其實非入侵性胎兒 DNA 嗰個染色體嘅檢測，去普及到所有育齡嘅婦女，呢個係一個新嘅建立一個，同時咧建立一個咧就係學童嘅健康體檢，呢兩個措施係推進。至於託付方面咧，託兒2歲以下增加咗，2026年咧係增加150個2歲以下嘅幼兒託兒所嘅呢個津貼，呢方面呢，係柯南司長到時候可以解釋多啲。我哋而家究竟託兒3歲以下嘅託兒，3歲就去咩㗎啦？去 K1 㗎啦，係嘛？3歲就係咁啊！之下，我知好多我哋團體都有託兒所嘅。而家託兒所有啲係資助嘅，有啲係非資助。
我哋呢個我都知，而且佢嗰個面向社會大家都知，但係個個定位有啲唔同。喺育兒方面，咁我哋嗰個2歲以下嗰個資助，主要係資助方面嘅嗰個託額，而家狀況係點到咋？柯南司長好好同大家去溝通啊！政府會呢方面需要因應嗰個狀況去讀。你今年26年都增加150個，究竟而家嘅狀況係點？係好好去研究下，同大家一齊。同埋呢，2026年咧首次呢，就係跨部門推出家長學堂呢個全鏈條提供家長嘅呢個課程嘅要素可以推進。呢個主要係託兒方面。喺法律法規方面呢，係因應家庭綱要法已經生效30年呢，2026年呢係進行評估，所有檢視呢，就係我哋家庭綱要法裏邊應該點樣隨住社會嘅變化去更新。咁咪希望個個社團呢，到時候你哋嘅網絡、你哋嘅了解更加多，睇協助政府響養兒育兒方面有啲咩好嘅建議。喺教育政策方面呢，就開展學齡人口變化趨勢對澳門教育系統嘅影響到研究。我正話講咗，呢個育兒佢有一個漫長嘅過程，其實就係一出世開始到成年、初中、高中，佢有一個過程好長，點樣跟進佢嗰個人口？呢個係一個研究，一個策略研究嚟。優化促進學校發展嘅津貼，向符合條件嘅學校呢投入額外嘅資源。2026年呢，2025到2026年嘅學年呢，如果學校嘅幼兒教育1年級嘅收生不足25人呢，提出嚟可以提供額外嘅資助。呢個到時候睇下，柯南司長你去負責去解釋下，好啊？主要係我掌握嘅呢方面嘅問題，同大家交流。